琴晚咧中年好聲音嘅決賽終於有咗結果，就係三甲嘅出現。我認為全部好符合我嘅心水，行到三強已經係好大嘅肯定啦。而且今後會有好多嘅機會等住佢哋。邊個第一、第二、第三咧？我認為唔係好重要啦。行到呢一步，三強都係非常優質嘅歌手，而且各有各嘅理由都可以攞冠軍嘅。所以我哋唔好計較邊個第一、第二、第三。咁我今日就主要分析下，從整體嚟講，佢哋三個各自嘅優勢喺邊度，邊啲係天生嘅，邊啲係後天嘅，同埋今後仲有咩潛力。我從我一個職業嘅角度去分析一下佢哋各自嘅優勢。首先係黃渤咧，自從我聽到佢兩首比賽歌以後咧，我就出咗一個點評，叫做我心目中嘅冠軍人選。咁點解呢？因為佢嘅聲線，我講嘅係天生嘅聲線，係非常高質量嘅。佢又圓又厚，仲有晶瑩透亮嗰種質地，即係有晶瑩透亮嗰種光澤喺度。等於我哋一個人嘅皮膚，如果佢本身有光澤嘅咧，係佢生出嚟嘅質素。所以咧，呢種係好值錢嘅生出嚟嘅光澤，同你後天用護膚品啦、用化妝品去填補啊、去補救係唔一樣嘅。天生麗質首先係值錢嘅。咁啊，黃渤咧，佢把聲真係好有晶瑩透亮，好有晶瑩透亮嘅金屬感。我喺好多集嘅點評度都攞咗佢嚟做範例。咁啊，黃渤係真係一把靚聲嚟嘅。咁呢一樣優勢咧，喺呢一次比賽中咧，佢係最突出嘅。咁再加上佢唱歌嘅經驗，佢對聲音嘅駕馭能力，即係唱功啦。我哋成日講嘅唱功其實係後天嘅技術嚟嘅，你經過好多嘅練習，點樣駕馭你把聲，呢個就叫做唱功啦。咁啊，黃渤咧，佢對聲音嘅駕馭力係好強嘅，佢知道咩時候用幾大，咩時候用幾細，細緻到語氣，大到爆發段，佢都可以控制到把聲做得正確發揮啦。當然每一期我哋點評每一首歌時咧，都會指出佢細節上一啲唔夠嘅地方，或者做過火嘅地方，但係唔影響佢整體上佢係一個好優質嘅歌手。喺我嘅教唱生涯中咧，好多人問我究竟聲音重要定感情重要？我話當然聲音係首要條件，因為唱歌啊嘛，我哋唔係講故事，又唔係演講比賽。如果你淨係感情好，你把聲唔掂，咁你去講故事啦。但係唱歌一定要有呢把悅耳嘅聲，然後有好嘅音樂感。你嘅歌聲係喺音樂中表達出嚟嘅，所以必須有靚聲，呢個係前提。然後咧，大家都靚聲咧，嗰時就俾唱功啦。唱功就係你後天嘅對聲音嘅控制同埋各種技巧。好啦，技巧都差唔多啦，就講感情啦。你個感情表達得夠唔夠細緻啊？咁咧，感情都好啦，再講埋風格，你個風格定佢個風格更加出彩咧？再繼續要求咧，就係外貌啦、穿着打扮啊。咁所以咧，喺呢個比賽側重乜嘢？我喺幾次唔同嘅點評中講過黃渤，佢咧就係喺爆發段都令我舒服嘅一個把聲音。好多人喺爆發嗰時會有啲硬少少刺耳，但係黃渤唔會，因為佢聲質靚嘛。咁佢個審美又好，就係佢控制住把聲喺爆發段都唔會俾人覺得哇好硬好嘈。呢個係佢嘅審美力帶嚟嘅一個後果，所以喺度恭喜黃渤，希望今後聽到你更多嘅新歌。Some people live just for the fame. Some people live for the power. Some people live just to play the game. Some people want it all, but I don't want nothing at all. If feeling you, baby, if I ain't got a cue, babe. 跟住就係張雨晨啦。如
果需要一個經常登台表演嘅歌手，咁就一定要全面性啦。咁張雨晨就係一個好全面嘅歌手。佢除咗唱功好，涉及嘅歌曲好多風格佢都能掌握，同埋佢好多年嘅製作同埋玩 band 嘅經驗，令佢有好深厚嘅音樂修養。呢樣我講咗好多次，所以佢唱咩歌咧都好流暢。尤其我中意佢唱啲 R&B 感覺嘅一啲 R&B 風格嘅歌，好絲滑，同埋上上下下，你覺得佢好隨意就完成到。加上佢又識樂器啦，咁又外貌好啦，身材好啦，佢係一個好好嘅表演歌手，係有深厚嘅音樂底子嘅表演型歌手。恭喜張雨晨，希望今後睇到你經常嘅表演身影。好啦，This much remains. I was one moment in time when I'm more than I thought I could be. When all of my dreams are a heartbeat away. 我就覺得劉洋，其實劉洋咧，我一直係讚佢把聲嘅。即係我對劉洋嘅評價係一個行走住嘅音箱，佢成個頭腔、鼻腔、喉腔到佢嘅胸腔係一個音箱嘅感覺。佢講嘢好，唱歌又好，係好濃嘅一種共鳴。呢啲係天生嘅，即係男聲中佢種厚度係好少有嘅，好厚重。開始嗰幾場可能覺得好衝動、好粗魯，但係慢慢咧，你又睇到佢可以幼細同絲滑喎。佢音準嘅穩定度咧就唔夠張雨晨同阿黃渤好，但係當佢做得好嗰時係好出彩，即係佢幼細得嚟又好幼細，佢爆發嗰時係好滿足嘅，佢聲音震動頻率好密集，好有力咁挺進，呢一樣係佢得天獨厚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喺幼細方面同埋穩定方面咧，繼續加強，佢以後都係一把不可取代嘅歌聲。喺度我都祝賀劉洋，希望今後聽到你又柔情又硬漢嘅啲歌聲。讓我眼神沒有焦點，淚水模糊我的視線，輸了